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啊！我哋繼續嚟玩 Five Nights at Freddy's 2第3晚。第3晚，亦即係第3集。今晚一定會嚇親死啊！一定會死啊！嚇死啊！死啊！收佢先啦 ，cut 佢先。cut。話知佢講咩啊 cut。唔見咗咯！你一見到啲嘢。Bonnie 呢？ Bonnie 一隻，哦喺前面。咁快咩，大佬？咁快？哇！第一代 Bonnie， 喂，一代 Bonnie 都出嚟咩？仲要咁快？喂，咩事啊？第3晚啫喎，喂！第3晚嘅 Bonnie 啫喎，第3晚已經有 Bonnie 啦，死梗啦！哇！喂，冇搞錯啊！咩遊戲嚟㗎呢個？係放低部機，放低部機，我哋睇出面。唉，真係。放低部機。我哋放咗部機㗎啦，已經。啊！我笨。唔驚啊！哈哈，好搞笑喎！好低能啊！哈哈。好啦。我真係唔驚咯，我真係完全唔驚喎，咩事啊？一嚟有 Bonnie， 仲要無啦有 Foxy 添喎，黐線！我等佢出現。你唔係啊嘛？可能喺隔離兩邊呢？睇下佢喺邊度啊！你 Cam 8啊喂！8啊！咦 ？Chucky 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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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？Chucky？Chucky？佢喺邊啊？佢以為咗佢，所以佢唔會出嚟嘅。亂瘋狂撳掣啊！幾撳掣喎要？跟住佢會嚇我啦，放心啦。好驚！好驚啊！驚啊嚇！Chucky 又唔出現。Chucky 啊！即係咁都Chucky。我放喺度，由得佢出現。啊 Foxy 啊！呢次嘅低能 Foxy。低能低智低水平嘅 Foxy 想嚇我啊嘛！唉，頭先都嚇我㗎啦，嚇我唔到咯，除埋面罩等你都得啦，啊，除面罩好冇？好，我認輸。Bonnie 都嚇唉，我想係 Bonnie嚇我。唉，我中意Bonnie嚇咯，啊，你 Foxy 行埋一邊啦，等翻啲前輩啦，啊唔係，你都係前輩嘅雖然，喂，其實唔使咁實嘅，我就可以放手。喐個笨嚇啊！考下你冇電啊！我諗一定係 Chucky 啊、Bonnie 啊、Freddy。唔好理佢。嚇啦！唔好又係 Foxy 啊！靠嚇咋！千祈唔好 Foxy 啊！有 Foxy 我殺咗你㗎！黐大定激光劍，隨時殺！喂，咩事啊？走晒！點解變咗隻咁嘅嘅嘢？啊！呢隻戴住帽啦，我唔想見到佢，我想轉過第二隻咯。咦？冇搞錯啊！快啲走啊，Chunky！係咪切卡？走啊！趕埋一邊啦！乜啦？我見到高個人啊嘛，高個人都唔驚嘅。